你嘅小朋友係咪都一發脾氣就好容易情緒失控，好似咧乜嘢都不受控制咁樣呢？哈佛大學最近做咗一個有關於小朋友情緒管理嘅計劃，叫做 Rescue。咁喺 Rescue 呢一個計劃入邊咧，有3大方法咧都能夠幫助到我哋咧喺日常生活之中教導小朋友一步一步用更健康嘅方式咧表達自己嘅情緒。我哋一齊嚟睇下。第一點，哈佛大學教導我哋陪伴小朋友一齊去建立一棵情緒樹。咩叫做情緒樹呢？家長，我好想我哋咧停一停，諗一諗。如果我依家想請你講出唔同嘅情緒嘅詞彙，你諗得出嘅係咩啊？我估可能會譬如有開心啦、唔開心啦、嬲啦。咁咧，哈佛大學就提醒我哋咧，我哋可以喺屋企入邊咧，開始陪伴小朋友一齊去起呢一棵嘅情緒樹。呢一棵嘅情緒樹咧，喺中間入邊咧，可能就會包括咗我頭先所講嘅開心啦、唔開心啦、嬲啦。然之後咧，喺每一日，當我哋陪住小朋友經歷唔同嘅嘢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啦，唔同嘅情緒詞彙開始會出現啦，包括係唔係淨係開心咁簡單咯，可能當中會包括嘅係，咦，我當中可能有啲自豪感，一種原來人咧付出咗努力之後咧，有時你會有成果噶喎，你嗰種哇，我覺得自己好犀利啊，我咧能夠咧斷絕咗一啲嘅誘惑，我咧冇受到呢啲嘅誘惑咧，冇掛住去玩，我有俾心機努力付出。原來咧我今次呢個成績咧真係有進步啦，當中有一份自豪感，為自己感到驕傲，亦都咧可能咧喺小朋友再慢慢去過佢嘅日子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啊，唔係淨係得唔開心咁簡單啦，當中可能包括係一種失望啊。我哋頭先講咗啦，喺生活中有啲位，我哋付出咗努力咧，係能夠有回報嘅。但係慢慢小朋友一步一步去行啦，佢會發現人生當中咧都會真係有啲時刻咧，我哋付出咗努力，未必能夠獲取自己所期待嘅結果。咁當中咧，可能亦都會有一份失望。亦都咧，慢慢咧，小朋友慢慢長大，佢可能咧都會開始感到嫉妒啦。嫉妒咧就係對方得，點解我唔得㗎？而咧，哈佛大學就建議我哋啦，喺我哋當中喺我哋屋企入邊咧，當我哋能夠有一棵咁樣嘅情緒樹，亦都小朋友要睇到喎。咁嘅時候咧，慢慢咧你會發現咧，呢棵樹咧嘅葉咧，因為我哋頭先所講每一塊葉咧就會係包含一個情緒詞彙啊嘛。咁哈佛大學提醒我哋咧，當小朋友睇到呢一棵樹，慢慢佢有唔同嘅情緒詞彙嘅時候咧，小朋友開始能夠明白到自己嘅情緒原來係咩一回事啦。因為好緊要啊，家長，其實咧情緒呢一樣嘢咧，感覺好虛無縹緲，好抽象。而咧哈佛大學呢一個視覺嘅方法係非常之好，呢一個情緒樹嘅方法咧，其實係能夠幫助小朋友一步一步將啲比較抽象嘅嘢咧，比較踏實地視覺地去睇到嘅時候咧，呢樣嘢冇咁虛咧，小朋友咧就能夠慢慢能夠理解啦。理解到咧就唔需要夠用啲咁冇咁健康嘅方法咧去表達自己嘅情緒。第二點，哈佛大學咧都提醒我哋咧，可以慢慢喺日常生活之中咧開始陪伴小朋友去睇我今日發生咗乜嘢事啦，令到我咧其實我今日而家有個狀態咧懵懵整整，好緊要啦。而呢個懵懵整整嘅狀態喺我嘅身體入邊咧係用一個乜嘢嘅形式去表現出嚟？即係舉個例子，好多學生咧懵懵整整嘅時候咧，佢會手心冒汗啦，佢會心跳加快啦，講嘢嘅速度加快啦，好想哇！一拳好想推出去啊，好猛啊，好想咧將嗰種心中好唔舒服嘅感覺咧，好想用行動去表達出嚟。其實咧呢一個方法咧係好嘅，因為咧其實哈佛大學呢一度做緊啲乜嘢咧？就係咧哈佛大學其實慢慢建立緊一個機制，讓小朋友知道咧，我哋唔係情緒嘅奴隸。當我哋能夠睇到，我今日發生咗咩事，然後咧，我今日覺得好攰啊個狀態，我個狀態麻麻地，而呢一樣嘢喺我嘅身體入邊咧，係用乜嘢嘅方式去呈現出嚟嘅時候咧，你見唔見到呢一個方向咧，係比較似好似一個領導者啦，一個主管啦，去管理翻，而家呢一刻發生咩事？我個狀態係點樣？我身體想做啲乜嘢？係好似一個比較 leader 嘅形式㗎，一個領導者嘅形式。而點解領導者嘅形式
咁重要呢？因為咧，當小朋友冇咗呢一個自我覺察，我哋頭先所講發生咩事，我嘅狀態係啲乜嘢，我身體想用乜嘢嘅形態去表達出嚟呢？如果小朋友冇咗呢一種自我覺察嘅時候呢，佢就比較難咧去做到啊！我停一停，諗一諗，我而家呢一刻發生咩事？好多時候就會行動，俾個腦咧係行得更加快。所以就點解有啲學生咧就會容易一嚟就已經攻擊咗人先啦，或者一嚟咧就已經踢咗嗰個垃圾桶先啦。係啦，就係因為學生咧未去到嗰個位，可以先停一停。我哋學習先停一停，留意一下，其實我係個主人，我係話事人。係啦，我留意一下，我今日發生咩事？我今日我情緒狀態點樣，同埋咧我身體想用乜嘢嘅表達方式去表達出嚟。嗱，呢一種我哋頭先用咗個例子，就係用一個憤怒嘅形式嘅時候，係嗰個例子啦。其實咧一個學生焦慮嘅時候咧，一樣都係咁樣做法嘅啫。譬如小朋友當中嘅感受係我比較焦慮，點解啊？原因係可能其實咧2-3日後咧我就要面對一個對於我嚟講，我覺得我幾在乎嘅一個考試，係啦。件事情，跟住咧會令到我哋，我有啲擔心，我有啲焦慮。雖然咧，其實我已經好俾心機啦。咁而呢一個嘅身體用乜嘢嘅形式表達出嚟啊？唔同嘅學生咧會有唔同嘅狀態。譬如咧，我有啲嘅學生咧喺佢好擔憂啦嘅時候咧，佢會同我講嘅，佢有好多痛楚啊，佢有啲頭痛啦，有啲嘅肚痛、胃痛啦。嗱，呢一樣嘢家長我哋都要注意嘅。喺亞洲人嘅社會入邊咧，特別係小朋友咧，比較容易係話俾我哋聽，哎呀我痛啊，我好唔舒服啊，我頭痛啊，胃痛啊。而我哋要留意啦，好多時候咧。因為咧亞洲人嘅家庭咧，好多時候都暫時咧都仲係會覺得一個小朋友如果講自己好辛苦啊，或者係好大壓力啊，有時咧呢個社會咧對小朋友咧都會比較苛刻啦，就會容易咧會覺得，你邊度辛苦啊？你讀書啫喎。咁咧，所以咧，其實好多研究真嘅，呢個真係有研究去支持咧，就係話，其實喺亞洲人嘅家庭入邊咧，好容易會小朋友有壓力嘅時候，所表達嘅未必係佢即刻會講到俾我哋聽。其實因為咧，我嚟緊有考試，跟住我有啲焦慮，跟住我而家好唔舒服，成身都好唔舒服。通常小朋友去到呢種有壓力嘅情況下咧，亞洲人嘅家庭咧比較容易出現嘅句子會係我啲胃痛啦，我啲頭痛。咁所以家長我哋都要留意嘅，即係我哋聽到呢啲嘅症狀咧，我哋自身都要留意。咦，可能小朋友未必真係咁簡單，純粹係一種痛，其實咧可能已經係小朋友壓力爆煲嘅一個症狀，我哋要留意一下啦。咁咧，所以咧，其實咧焦慮嘅情況下咧，我哋都係咁樣慢慢一步一步同小朋友去睇翻喺日常生活中，我係發生咩事啦，我嘅情緒狀態係點樣啦，然後呢一種嘅情緒狀態喺我嘅身體上，佢係用緊乜嘢嘅表達方式想表達出嚟咧？其實去到最後，哈佛大學所講嘅都係要讓小朋友一步一步咧留意到咧，我哋人咧係我哋身體嘅主人。係啦，我哋係我哋身體嘅領導者，因為家長我哋要留意啊。如果小朋友其實佢唔認識自己嘅情緒啦，佢唔認識自己嘅情緒所喺身體上面所表達出嚟嘅行為咧，小朋友個感覺會好被動㗎。點解啊？佢就會覺得我都未諗清，好似就已經有人咧拱咗我出去咧要攻擊佢咁。呢個係憤怒嘅狀態，或者係我都未得閒諗嘅時候。我個肚又痛啦，其實就係原來一個小朋友一個可能壓力爆煲啦，讀書壓力好大啦，其中一個咧一個表徵嚟嘅。咁咧而呢個狀態係唔健康嘅，即係小朋友如果佢長期都係覺得自己好似冇乜話事權，自己咧全部都係呢個身體拉住自己去做好多嘢咧，咁小朋友個角色咧就比較被動，而被動咧就會變咗容易令到小朋友覺得好無助啊，好似點解又嚟痛㗎？點解我都未諗清就已經行動下快過個腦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哈佛大學嘅第二點就係話，我哋讓小朋友一步一步喺生活上，我哋慢慢睇下，我有唔同嘅情緒嘅時候，停一停，我哋停一停，我哋諗一諗發生咩事咧？其實我哋最近嗰個事件係乜嘢咧？同埋停一停，我哋留意一下，如果我要用一啲嘅詞彙表達自己，呢一刻我係失望，我係有啲擔心。好啦，跟住我哋都一步一步留意下，我嘅身體就住呢一個情緒，其實佢係用緊乜嘢嘅方式表達出嚟咧？佢係想我攻擊人，佢係想我有啲
擔心，即係我而家咧個身體有啲疼痛，而亦都好緊要。我哋知道咗呢啲嘢之後咧，我哋可以陪小朋友去面對。例如，當佢喺焦慮嘅狀態下，我會陪我嘅學生，我哋去睇，我哋係時候咧一齊咧去讓我哋嘅身體知道。我知道咧，你係想嚟幫我嘅，你知道咧，我2-3日之後咧要嚟考試，所以咧你喺度提定我要做好準備。你放心啦，其實以我認識嘅自己咧，其實咧我係一個做事好小心嘅人。其實我唔係去到最後一刻先準備嘅。其實我過去咗幾年，我一路都係噶啦，即係我都係咧臨考試啦。其實我慢慢一步一步，我都喺度為呢一樣嘢去準備緊。所以多謝你提醒我，即係多謝我哋嘅身體提醒我，多謝你提醒我。你放心啦，我會一步一步嚟。其實我係做得唔錯嘅咁樣。其實真人我哋一步一步嚟去教我哋嘅小朋友學習同情緒共處。第3點，哈佛大學嘅呢個 Rescue 嘅計劃咧就提醒我哋啦，我哋都要讓小朋友知道咧，情緒管理或者我哋同自身嘅情緒相處咧，係好似一個肌肉咁樣嘅。小朋友一開始咧都會可能覺得怪怪地嘅，唔知點樣練習啊。而我哋要提醒小朋友嘅就好似我哋嘅肌肉咁樣，我哋咧都要做下運動咧，去能夠鍛鍊到我哋嘅身體。一步一步咧，我哋就會能夠做得更加好。其實情緒管理都係㗎。一開始咧，當我哋話我哋要慢慢一步嚟睇下，我而家發生咩事啦，我有咩情緒狀態啦，我嘅身體想用乜嘢嘅方式去表達呢個情緒。可能一開初咧，小朋友都會覺得，哎呀，好混亂啊，即係點樣啊？其實咧，佢可能咧一步一步嚟，我哋陪佢一齊，一步一步咧，我哋練習多幾次，我哋習慣有事情嘅時候，我唔好咁快去攻擊人住先，我停一停，pause 一 pause 先，係啦，唔使咁快做行動嘅，我睇一睇，睇清楚先，睇得清澈，我哋先至咧能夠咧為呢一件事做一個更加健康、更加善巧嘅一個決定。家長其實咧，哈佛大學都提醒我哋，真係唔好等到小朋友已經發晒脾氣啦嘅狀態之下，先至走嚟咧去陪小朋友去睇點樣做好情緒管理。只要你嘅小朋友係3歲以上，快啲去我哋嘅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去睇下。我會將咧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嘅連結放喺留言區同埋資訊欄，你都可以去睇下。喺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入邊咧，我同埋英國倫敦大學嘅精神科醫生 Dr. Farhana， 我哋會通過唔同嘅故事啦、唔同嘅動畫，去讓小朋友知道咧，我哋咧其實有權選擇去做一個更加善巧嘅決定。到底喺遇到難題嘅時候，我哋會發晒脾氣攻擊人，好似紅色，你見到橙紅色嗰個公仔咁樣去攻擊人啦，定係我哋停一停，諗一諗，我而家想做一個點樣嘅決定呢？因為我哋喺故仔入邊咧都會教小朋友，其實我哋喺當刻，我哋選擇做一個點樣嘅決定呢，係會令到呢件事到底係往一個更加好嘅方向進發啊，定係其實呢件事會因為我哋嘅行為往一個更加差嘅方向進發，而小朋友咧就可以喺一個好安全嘅環境下咧學習到每一件事咧其實都係有後果㗎。你都快啲去兒童情緒動畫系列睇下啦！